見到呢一架車咧好特別㗎，用一張咁嘅卡㗎。咁呢條匙喺呢度嚟，但佢唔係攞嚟着車嘅喎，佢只係攞嚟入油嘅啫。咁佢全靠佢裏面嘅晶片嚟俾資訊嗰架車任何嘅電腦啊、engine 啊，所有嘅嘢。咁到現今嚟講，仍然都係得呢一架車有呢一種科技。同正常平時嘅車一樣咧，係兩邊有擔嘅，叫孖擔。咁呢日叫 PGM3，我哋叫三仔。四仔最主要咧，你見到咧佢嗰個 view 啦，咁呢度係冇一擔嘅，係得嗰邊有個擔嘅啫，所以我哋叫做單擔。細啲而家心情點樣啊？好緊張啊！遮唔到啊，但係。